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哋呢個看圖識股啊，我係 K 仔。咁呢個星期咧就恒生指數嘅可以話係窄幅上落啊，喺26,100點到25,600點之間徘徊，就冇乜方向嘅，偏淡。咁就微跌咗唔夠200點啦。咁啊受到咧幾條嘅均線嘅壓力啊。即係壓咗喺下邊嘅，咁啊20天線啦、30天線啦，同埋40天線嘅。其實咧就科指咧都差唔多，不過可能可以話係再差啲，壓得仲低啲。咁咧就4871點啫啊。咁啊道指咧就今個星期就都係升嘅，同呢個標指、納指一樣。咁啊升咗唔夠200點啦，就去到49,499點啊。咁啊，標指咧就連升咗好多個星期㗎啦。咁啊，升到上去咧今個星期咧就升咗100點啊，即係比起之前嗰幾個禮拜就細咗啦。咁就收7,230點，納指咧就升200點以上啊，咁啊多啲嘅。咁咧就但係佢個基數始終都比較大啦。咁啊去到25,114點。咁我覺得咧比較值得注意嘅咧其實就係美股嘅市寬啊。咁啊過去嗰2個星期啦嚇，咁啊標普500嘅股份裏邊咧升破50天線咧嘅比例咧仍然維持咗喺50% 左右，即係冇再升上去。咁亦都你可以話啦，冇再跌落去啦。咁但係因為成個市係升緊㗎嘛嚇。咁啊，好明顯咧，就係即係呢個科技股以外嘅板塊啦，好似金融啊、工業啊，甚至部分嘅呢個即係 materials 啊，即係啲資源咧嗰類咧，都其實唔係好夠力度嘅。咁啊，唔可以話佢差嘅，不過可以話係咧，即係如果你話係仍然係一個牛市咧，應該係有待提升嘅。但係咧，而家咧 VIX 咧處於一個處於一個比較低嘅水平啊，即係咁啊跌到落去咧，即係16、17呢啲位啦，咁啊波動就好明顯下降啦，咁所以就點都好啦，即係不宜看淡嘅。咁啊過去一週咧就部分嘅資源股咧就有少少接力啦，咁啊半導體咧就仍然上升嘅。咁但係咧，整體升幅咧就比之前就減弱咗啦。咁啊，似乎咧可能即使咧後市係看好都好咧，都要整固下嘅。咁啊，港股咧就比較奇怪啲嘅。港股咧就廣義嘅科技股咧就呈現咗分化啦。就係第一咧就半導體咧就升得好喎啊！大家睇下呢個圖啦。咁咧就半導體咧就升咗12.44% 啊。咁咧但係就騰訊咧相關嘅就跌咗4.49%喎啊！咁啊騰訊究竟即係當然佢就即係半導體嗰邊佢就嗨唔到啦，但係佢都係科技股嘅龍頭啦。但係就結果就相關就跌4.49%，咁啊而且連人工智慧都跌喎2.65% 啊！咁啊，當然另外升嘅咧就係啲石油啊、煤炭呢啲啦，咁就今個禮拜就連銀行股都有少少微跌嘅啊。咁啊，至於呢個美股方面咧嚇，美股方面其實就個板塊咧都其實就OK 嘅啊。咁咧就你見到咧就資源股呢啲 rare earth 相關咧就今個禮拜就升得緊要嘅，REMX 嗰個 ETF 啊。咁啊，另外就其他咧都弱嘅，唔算高噶啦。包括之前好強嘅呢個嗰個叫做半導體啦，咁啊今個禮拜都係叫做升得少咗啲噶啦，就即係唔夠1% 啊。咁但係咧其他即係正常嘅，其實因為佢升咗好多個禮拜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其他嘅股票咧就除咗呢啲資源股啊、咩鋰啊、另外咩咯GSG 啊嗰啲天然氣啊就升啦咁樣之外咧，其實就其他就唔算升得緊要嘅。咁啊
所以就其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，即係呢個美國嘅板塊，其他嘅板塊，即係科技股以外嘅板塊，甚至資源股以外嘅板塊啊，即係特別係石油以外嘅板塊，其實就係唔係可以接力咧？咁呢個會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啦。咁啊，講下我自己嘅個股啦，我自己個股今個禮拜我就止蝕咗都唔少啊，止蝕咗呢個有元素嘅股嘅板塊。咁啊，即係我就即係叫做打個和啦，即係有啲止蝕，有啲止賺咁樣啦。另外就微賺咗一個 LUNR 啦，就係嗰個即係太空股啊咁樣啦嚇。咁另外我就趁美國嘅半導體股嘅輕微回調，就買咗兩隻啊 TXN 同埋 AVGO。咁啊，買咗2日到嘅啫，咁其實就都 OK 啊。咁另外就買入咗工業股嘅龍頭 CSX 啦，就係 CSX，咁就係鐵路嘅。咁啊，期望工業板塊會跟上啦。咁啊，CSX 個圖係幾好嘅，大家可以打開嚟睇下。咁啊，希望咧就有其他嗰啲咧，我就之後再同大家講啦。咁啊，港股方面咧就止蝕比較多啊，因為港股嘅表現比較差啲，有4隻。咁啊，3606嘅福耀玻璃止蝕咗，9888百度止蝕咗，358江西銅止蝕咗，1072東方電器止蝕咗。咁啊，輕微止賺嘅得一隻就中創新航，就3931咁啊。咁啊，至於買入我就跟翻鄭先見嘅嗰個即係板塊啦。咁就順勢買入咗呢個3668嘅兗煤澳大利亞。咁啊，同埋呢個中國平安啊2318。咁啊，睇個樣咧，而家就港股就應該要比較保守啲啦。雖然咧有啲港股佬咧仍然係即係講到好勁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咧就都係保守啲為上啊。咁啊，美股就大家睇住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其實美股應該仲有一輪嘅牛市嘅，其實係啊。咁啊，因為似乎雖然我話啦個市寬冇大幅地增加啦，咁但係都冇大幅地減少嘅，咁就其實就仍然可以即係審慎樂觀咁去睇啦，咁樣啊，即係呢度都同大家講啦，即係美股咧就千祈唔好隨便去沽啊，即係好得意啊！即係我見到好多，即係暫時我見唔到啲咩人咧，即係買入美股咧會買到破產嘅，啊最多你話賺唔到嘅啫嚇，但係咧我真係見過好多人咧即係沽美股係沽到破產嘅，啊咁所以其實大家就千祈唔好隨便去沽美股，即係唔係話唔可以沽，不過肯定唔係而家呢個時候啦，肯定唔係呢個時候啊，咁尤其是美股沽美股嘅工具啦同埋機會咧係好似好多嘅，比起港股啊，即係港股一般散戶好難沽港股啦。咁但係美股你係可以賣空啊，可以做好多其他各類嘅嘢啦。咁但係咧就千祈唔好隨便做啊，因為咧就我事實上見過好多人咧就沽美股咧就搞到破產咁滯啊。反而買咧，如果你即係你係即使係蝕咗都好啦，咁啊都唔有限嘅啫，其實係咁，而且你蝕有啲人咧就。即係一路咁揸 buy and hold 咁樣咧，其實有啲甚至會有機會回升翻，點解唔會破產啊？嚇，即係即使冇錢賺都好，嗱，即使即係蝕咗啲錢都好啦，都唔會話蝕到入肉嘅。咁但係你沽咧有機會咧沽到你破產啊！所以尤其是而家呢個時候，嗱，唔好有某啲港股佬啦，即係成日都好中意叫人哋即係話美股唔掂啦，咁啊要跌啦，咁啊即係沽啦咁樣，呢個就大家千祈唔好隨便輕舉妄動啊！OK，今日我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今個禮拜咧就冇乜好特別嘅嘢講啊，我覺得啊，咁啊希望下禮拜會有啲新嘅嘢可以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留意下，我俾大家睇咗幾個板塊啦。我覺得呢幾個板塊都講緊啲問題嘅，就係第一就係港股嘅科技股咧，裏面其實除咗半導體之外，其他都係唔得嘅啊。咁但係美國就調轉頭，美國就科技股整體嚟講都係上升嘅啊！即係當然包括半導體啦，亦都包括其他唔係半導體嘅科技股都係有得進帳嘅。咁呢個同美股同港股嘅最大嘅差別啦啊！另外就係你可以期待下美國嘅工業股啊，甚至係嗰啲
嗰啲叫做咩即係奢侈品啊，係嘛？即係嗰類啊板塊咧，仍然有機會咧就跟住其他去升嘅，其實會係啊。OK，咁我哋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繼續同大家講下即係下禮拜嘅即係美股同港股嘅形勢啊。拜拜。